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嗰陣，我都有一個夢想，就係將來年紀老咗，所有嘢人有我有，甚至比同齡人更成功，呢一生人就不枉此生。後來發覺，除咗年紀大咗，其他都係事與願違。其實當初嘅單純冇錯，錯就錯在響複雜嘅社會環境入邊，單純變咗無知，或者今時今日先係最適合自己。塞翁失馬，焉知非福？又有邊個能知道結局啊？我不在乎，只跟心中意願去走。不經意在這圈中轉到這年頭，只感到在這圈中經過神逆流。過那毫眼光，到每聲有善笑聲，默然。